今日我去咗一個朋友屋企，咁佢問我你信唔信頭七啊、回魂啊嗰啲咁嘅嘢啊？哇！我點解你咁問我啊？佢話咁你信唔信先？喂，我好難答你嘅喎，因為就算我信啊，又唔可以證實嘅，係嘛？即係答咗你都冇用啦。佢話OK，唔緊要，不過我想講個故仔俾你聽啫。我話咩故仔啊？咁佢話嗱，我最近咧就我隻狗咧就過咗身，搞到我咧就好傷痛。咁我知啦，因為你養咗佢15年，哇！即係朝夕相處咁樣，感情一定係好好啊。咁我話不過隻狗15歲都好大年紀㗎咯，仲接近16歲添，真係講係咪？係啊，咁不過就我都知，咁但係知都冇用啊，真係好傷心啊！我個女都係啊，因為一齊睇住佢大，一齊啫，一翻嚟屋企就即係攬住佢㗎啦。咁我係啦，我都了解嘅。不過我想講俾你聽咧，就係我女同我講，佢話佢有日即係星期日啊，即係前日咁啦嚇，咁去咗一間餐館度食飯，咁去咗出邊嗰個 sunroom 嗰度啊，嗰度咧就俾狗帶入去嘅，咁佢去咗嗰度就食飯，咁啱坐低冇幾耐，隔離有一對夫婦咧就捧住隻狗，咁我一望，哎呀，嗰隻狗好似我哋屋企嗰隻啱啱過身嗰隻一樣咁嘅樣嘅喎，即係嗰啲毛毛狗咧，好細隻嗰啲咧嚇。咁佢講咗俾我聽，咁我話咁啊，咁我就話個心就係咁諗，你俾個女見你都唔嚟見我啊，咁即係閃一閃呢個念頭啦嚇。咁跟住就冇嘢啦。咁第二日佢出去影相啊，佢都好耐冇出街，因為自從隻狗過身之後，一日都喺屋企，都唔想去有咩活動都唔想。咁佢就出去影印佢即係同隻狗影嗰啲相啊。咁佢揸車去到嗰個即係嗰啲文具鋪嘅鋪頭，咁喺個後巷度咧，迎頭有架車過嚟，咁咧佢就無意中揦嗰架車突咗一隻狗出嚟喺個窗口度，哇！唔係話同佢嗰隻一模一樣嘅，又係嗰隻毛毛狗啊！咁佢哇咁都得啊！咁我即刻定一定神，泊低個車諗下，咦？今日係第7日喎，咁即係琴日係第6日喎。咁佢嘅心裏邊咧，我朋友嘅心裏邊咧，都有啲安慰。你信唔信啊？